大家好啊！又係到講尋回阿拉伯文明基石嘅序。呢度咧，今次咧我就會繼續去講當時喺中東，大概喺公元前嘅600年前後呢段時間，600年，因為喺呢段時間咧，影響住中東整個好大動盪嘅變遷過程當中咧。其中有一個好大嘅一件事，就係羅馬帝國同波斯王朝嘅一場28年嘅戰爭。呢場20幾年嘅戰爭咧，奠定咗以後阿拉伯人嘅一種興起。好啦，喺講後續嘅時候，我哋略睇睇呢個雕像。呢個雕像就係思想者奧古斯特羅丹。咁啊，羅丹對呢幅雕像咧，就大家都會有好豐厚嘅認識啦嚇。我就喺呢個雕像前講講呢段嘅中東嘅歷史，因為喺呢段嘅中東歷史，佢會引申到一個好全面同埋一個整個地球嘅一個文化變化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前奏嚟嘅。呢個就係羅馬帝國同薩珊王朝嘅一場戰爭。呢場戰爭前面都講過啦，羅馬帝國同薩珊王朝響中爭奪阿拉伯，依家嘅阿拉伯嘅地形嘅環境底下，佢係爭鬥咗成400年嘅。但係呢場爭鬥使到雙方都開始衰落。呢場爭鬥嘅起因咧，就係響公元嘅591年，兩個世界嘅爭戰平息咗落嚟，安定咗大概係10年左右。到咗602年嘅時候咧，又發生咗一件事，就係羅馬帝國嘅一個東羅馬帝國咧，佢係教皇同國王係相連一齊嘅，發生咗佢嘅死亡。好啦，我哋下邊睇一睇一份呢兩個王朝嘅爭鬥時候嘅版圖。喺版圖當中，我哋再介紹。我哋咧就開始睇住呢一幅版圖。呢幅版圖咧就大概喺公元嘅200年，公元嘅200年左右時候，佢哋互相之間爭鬥，就係東羅馬帝國同埋波斯薩珊王朝嘅一個分界線。紅色嘅分界線就係佢哋兩個王朝。好啦，我哋再睇睇一個行政區域圖啦，就係波斯薩珊帝國同埋拜占庭帝國，亦都係東羅馬帝國，佢哋嘅版圖地形。另外仲有一個咧，睇到麥加也門一塊地方咧，就係我哋準備要講嘅阿拉伯半島。幅地圖就係中東地圖啦。好啦，睇完呢段版圖，我哋係咪對當時波斯薩珊王朝同東羅馬帝國呢個王朝嘅歷史過程有所了解？呢段咁嘅歷史造就咗後邊阿拉伯帝國嘅橫掃一整片，包括依家嘅土耳其啊、伊朗啊、伊拉克啊、敍利亞、阿拉伯半島啊，包括埃及啊，一大片地方俾佢掃晒落嚟，一直打到最西邊，我哋依家地圖上嘅突尼斯，衝到過西班牙。呢幅土地，呢幅版圖真係相當巨大。好啦，今日講羅馬帝國同薩珊王朝嘅一場近似最後嘅爭鬥，就講到呢度。多謝各位。